你記唔記得呢度係有邊個先？千葉係啊，跟住呢度係我哋啱啱喺車站出嚟嘅係咯，嗰條大街啦，係啊，唔知街名。唔識街咩？但係第一件事呢度去咗攞位先嘅小川谷。係準備咗，因為你行咗好耐嘛，係咪啊？但而家未開門喎，你記得攞咗幾號俾我哋？都會有字幕嘅。係我打嘅，係啊，你記得攞咗幾號啊？16號啊！唔係，仲以為我哋以為可以第一轉可以入到去嘛？係咧，原來但係咧而家難嘅。係啦，而家係未開門嘅，仲有半個鐘先開門嘅。咁我哋以為即係好開心，以為第一咁轉大間，第一轉入到食係啦，嘿！係啊，跟住咧即係我哋兜個圈，去兜個圈先翻嚟。即係呢等嘢都好靚喎，你睇下。係啊，即係原來佢有220年嘅呢都好有歷史喎。個。而家咧係冇乜人等嘅喎，你睇下而家。係啊，以為冇乜人等係啊啊。，即係我哋係第一批嚟嘅喎。係啊。跟住我哋行翻轉頭而家，睇下咩行。呢個 coffee 好似幾正，睇個杯嘢，睇車睇車。係咪因為太早，好似冇乜未嘢睇？而家未開啊！啲好多鋪頭未開，但係呢間咖啡店好早開咗而家。係咯。跟住其實幾好味嘅。呢杯係咯，其實呢間幾好味嘅，但係佢唔平喎，你睇下佢係啦620 yen 喎嗰杯。係啊，係有少少貴咯。 700，我係啊620 yen。唔記得咗叫佢加大。係啊，飲咗細嘢。但佢間嘢好細。係啊。跟住我哋轉咗去後巷嗰度等咯。但係咧，你睇下呢杯嘢咧，其實好細杯喎，你睇下。但佢咧成杯都係冰嚟嘅，你睇下，係啊好搞笑。係啊，唔係你喺佢未溶之前飲晒最好味。係啊，跟住多咧，冰嘅好處。係啦。跟住嗰杯嘢咧，即係轉咗入嚟呢度咧，我已經飲晒啦。係轉咗入嚟，其實得2啖啊！嗰係啊，杯嘢。你咪一啖已經絕晒。其實得2啖已經飲晒咯，但係幾好飲嘅，咁幾濃嘅，我覺梗係得咖啡。啦，冰未溶啊，又夠凍。多冰嘅好處。係轉完跟住成杯冰仲喺翻度係喎，好啊，搞笑。叫佢加多杯咖啡咯，唔使加冰噶啦。唔係真係熱啦，真係熱飲啦，我就杯。即係 refill 啊。但係呢度都幾靚喎，呢度其實。係啊，好天喎。但係佢落咗好多㗎啦，櫻花其實，即係佢已經生咗好多綠葉出嚟，但係佢係啊而家仲飄緊落嚟嘅呢度。係啊，大翻幾但係嗰度都係靚嘅。你記唔記得呢度叫咩？唔記得啦。嗱，年輕子啊。係啊，中間嗰綠其實好近嘅，呢度轉彎過去，即係我哋攞飛咧轉彎過去就係呢度。哦，係啊，好似後邊啊。係咯。但係佢將啲嘢但係呢度飄緊落嚟嘅喎，睇下呢啲。係啊，啲花瓣啲花瓣。
但係拍唔出個形狀。佢間唔時有啲風吹咧。佢呢度有嗰啲。係咯。跟住依棵最靚咯，依棵小心。喺側邊依棵，係咯，第一棵最靚呢度。就亂。好多都落晒。我係遲咗嚟啊！如果早少少咧，依好靚嘅呢度。好落雨。佢出咗好多綠葉啦，呢度已經。係，但係都幾靚嘅，有啲綠葉。要俾我阿姐係啊嚇親，嚇死！原來呢條片啊，轉鏡頭㗎。唔識咁跟住快走啊！因為我縮細咗唔怪得。係咯，又話日本人唔會笑到咁大聲啊，成錯。雙公。你而家行翻去。冇錯。佢街好靚嘅，睇下。係咯，即係呢啲舊嘅建築都保留翻咯。冇啊！你食冇味，好大間㗎。大家睇翻到去，勁多人喎已經。啲人個個都已經好多人喺度等我翻去。係啊，夠鐘啦嘛。第一號冧打嗰個先知。但係我哋等咗差唔多好似成個鐘咧，先入到去呢度。係啊，10幾號飛都等咁耐。但係咧上到嚟咧，原來仲要等㗎。係啊，有得坐下都好啊，企咗好耐，好攰。跟住你記唔記得叫咗咧，仲要等咗幾個字咧，佢即刻整啊嘛。等咗好耐先嚟嘅。係啊。呢個係鰻魚乾嚟嘅呢個湯。係啊，但個湯係好清，但又好鮮味。好正。因為佢唔係好窿嘅，睇下佢啱啱好嘅喎。係啊，咪正咯。側邊少少窿。咪正咯。啱啱好。如果我而家我會揀咁大嘅。而家肚餓。但係嗰時啱啱好嘅。嗰時係要留圖㗎嘛。都9500嘅，唔平㗎。我哋好似係中㗎嘛，呢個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中2個人啊。係啊，2個人9500。但係就係好好味嘅嘢。跟住呢度好搞笑，我覺得你做乜走埋去排咗隊咯？呢度我見到有隊就排，唔好説，我派你去前面睇，係啊，係排乜嘢？跟住我行下係唔見咗個人啊，跟住我先望到你做乜喺度排緊咯？係啊，
依家係正嘢，個個都排。跟住就去咗第二間，依間係咩番薯番薯雪糕同埋番布薯雪糕甸啊！係啊，我都想試下個布甸，不過食唔到咁多。係咯，好正唔啊！係好多人買嗰個布甸㗎。係啊，佢係個布甸，然後上面仲有嚿雪糕，又有啲番薯蓉，仲有個餅嘅，好正。但係我哋就買咗個雪糕咯。係啊，下次一人一樣。唔係因為食咗好飽啦已經。係啊，有人飲咗2杯咖啡啫，正。前後。未係而家飲咗一杯啫。係啊。係咩？係咪啊？一杯？係啊。好似之後先飲嘅。哦。即係而家係啱啱食完鰻魚飯咋。係啦，跟住行嗰條食街。咁應該要一人一杯啦。但已經食飽咗呢杯雪糕咯，就係、好味啊！個番薯醬、番薯 cream 啊，好濃郁番薯味。拎唔拎到啊你？佢再擠上去喎，嗰個肉。係啊係啊，之後切嘅。袋住先。哇！隔離勁多人喺度食緊嗰杯嘢咯。係啊。哇！好正熱啊，喎溶溶地啦呢個已經。係啊，係嗰日係好熱嘅嗰日。係啊，好太陽。哇！好似好正喎，而家見翻。係啊。番薯好好食，川渝係出番薯嘅，佢布甸嗰度食。佢係好重番薯味㗎嘛。係啊，因為佢有個 cream 係番薯做。喂，呢碌嘢好味，你好味啊？你覺得？我覺得都幾好味。因為佢係醃過㗎，係你知。啊係啊。嗰碌嘢咧，我食過嗰個係脆㗎，即係冇醃過㗎。脆嗰個咧，新鮮嗰啲啊。係啊，嗰個我中意食嗰啲係好味好多㗎嗰個。冇，因為嗰度啲鋪頭全部都係醃漬係啊嗰啲鋪，佢呢個係淺漬，即係有少少鹹味。係咯係咯。係咯，新鮮嗰啲係未食過。